What a day for a daydream。喂，喂阿霞，係啊，阿東今晚翻唔翻嚟食飯啊？佢話你係邊位啊？我係阿娟啊，你邊位啊？娟我唔識。阿肥婆娟啊，你係阿哥係咪？唔係阿個男人嚟噶嘛？點解會變咗肥婆娟啫？你阿哥你一衰鬼嚇死我，做乜鬼啊？你今晚翻嚟食飯啊？係嘅，諗住你唔會打俾我添。喂，30歲仔都要阿媽送個生日，阿媽真係錫到個仔窿噶咯喎。冇辦法啦，呢個仔由細到大都係好得我心嘅，佢係。雖然佢表面把口硬到死咁，但係佢做出嚟嘅嘢咧，真係你估佢唔到嗰隻嚟噶喎。咁你有幾多個寶貝啊你？我有2個女1個仔，我仔拉仔嚟嘅。哦，咁啊啲家姐嗰啲嫁晒噶啦。啲家姐嫁咗1個，係啊，大家姐咧就未嫁，大家姐就佢話仲要玩啊，大家姐都未翻啊仲。去邊度玩啊？去潛水啊！佢上個月尾去嘅，去咗幾日啦。真係潛咗水喎，見唔到人喎。今晚潛翻嚟噶佢。就快潛翻嚟噶啦。係啊。大家叫做少平，你叫佢阿 Pat 啦。即係大 pat pat 個 pat。係啊，我哋叫 Pat Pat 大平哥，我哋叫大頭平。大頭 pat 添佢。喂，大頭 pat 啊？點啊？咦，點啊？以前潛水翻嚟都醒咗好多，咁快就點啊我嘅你？點啊，娟姐？你放完假未㗎？咁家姐？我星期一先翻工。哇，咁嘆咁疏乾啊，可以放咁多日？潛水啦。哇，潛還潛，唔會潛咁耐嘅可以。升咗水啦已經。我咧好開心啊，因為咧你終於咧踏入咗你人生咧一個新嘅階段啦，即係同你平時都好少咁真情流露咁講嘢，咁但係我知你會明我哋想你好嘅，我好衷心咁喺度恭祝你生日快樂，我希望你喺你嘅工作啦、生活、感情生活啦，都好享受你嘅每一日，我哋總之永遠都支持你嘅。嫁咗人嘅二家姐係黃咩名啊？黃熾平。喂，阿熾平啊，你放工未啊？我未啊，請問邊位啊？娟姐啊。哦，娟姐。哦，點啊，娟姐，咁樣幫到你啊？使唔使突然間咁快變身陳太？二家姐嫁咗個做 I T 嘅。一講 I T 會笑啊，做乜鬼啊？你女婿貴姓啊？我女婿姓陳啊，叫阿信啊佢。咦，好斯文咁，我聽落去。係啊，佢真係好斯文，佢成個 I T 人咁樣，佢係好鬼得意啊佢嘅。好鬼得意啊！喂，阿信啊，係啊，我係啊。你放咗工啦？我放咗工啦。哦，你做咩笑啊？你係阿哥，我外母已經打咗電話俾我聽。唔係啊嘛，即係咁好疏噶，諗住我仲話我就係娟姨，我個女而家點先喺東莞就交託個身俾你，你原來香港有老婆啦咁。你冇可能有，我已經通晒佢。係冇辦法喎呢啲，唉，你深得外母心，阿熾平都未收到風，你收到風咁快嘅。係啊，第一時間打俾我，梗會打俾你噶啦。在你心坎，那是藍天與白雲。我媽成日同我講啊，佢話你啊唔好蝦阿信啦，你結婚嗰日啊，當住咁多親戚朋友面前啊，你哋兩個恩恩愛愛，你唔好蝦阿信啊。俾翻少少薄面啊老公啦。哇！我真係覺得完全我想匿喺台底啊真係。阿嫂係咪成日都好得戚啊？外邊就好似好惡，但係其實翻到屋企咧都好賢良淑德。都唔係，都係辣噶，都辣噶。哇！本身都係啲強勢嘅，好強。你有避藥狂嘅咩阿信哥？我唔係啊。點解你唔走啊？其實我喺龍蝦灣預備隻艇俾你走咯，行過去啦。唔得啊，隻艇唔夠快啊。咁冇辦法，鬼叫你早攞人啲訂啊！你唔好攞人訂咁樣，咪好地地咯。走唔甩噶啦。佢要俾，我冇理由唔要噶嘛。哇！你唔係講到咁啊？阿信哥，呢啲我剪唔到個咁政治、好敏感嘅話題。佢要俾你唔要？佢要俾，我冇理由唔要。你唔愛我冇理由愛噶嘛。我想心裏真有真，又無窮快樂可發生。
東，係咪好開心咧？我係二家姐啊。我係阿信啊，就咧你今年咧就30啦。我祝你真係嚟緊開開心心啦，同媽咪相處繼續好啲啦。有咩唔開心，你記得同我講咯，我一定會企喺你身邊嘅。咁我祝你咧就工作順利啦，最緊要啊升職揾多啲錢啦。咁咧同埋咧繼續為地球呢個環保出多一分力啦。大家咁話啦，好冇？有冇啲歌你記得係關於細路嘅？佢細個咧就有段時間咧好聞李克勤嘅。佢儲埋好多李克勤嘅閃卡幾多字嗰啲咧 Yes 卡年代李克勤係咩啊？當年初戀意中人嗰啲啊？即係大會堂演奏廳啊，心啊。哦，咁啲細個啫嗰陣時。命運就算顛沛流離，命運就算曲折離奇，命運就算恐嚇着你，做人沒趣味。你嗰啲仔仔女女個個都咁外向咁噶啦？係啊，佢哋好活動噶佢哋，然之後我話有時食飯咁樣啦，真係好慘啊！約成個月都少約唔到噶。唔係話阿姨即喺外國翻嚟咧，想約埋坐埋一齊食飯啦，終於都坐唔齊，淨係得我大女阿東又唔嚟到，我第二女又嚟唔到。啲左右護法唔知去喺邊，我而家單拖上陣，阿霞姐我點知有飛啊？係咪啊？你又知你阿東爺咁係咪啊？一係你搵個人翻嚟陪下我。點解我都唔苛求啦？都唔知佢哋個開心低落，我都好冇乜所謂嘅，都係開心。一生之中兜兜轉轉，哪會看清楚彷徨時，我也試過獨坐一角，像是沒協助。東哥仔佢啊，今日幾點翻嚟食飯啊？佢唔定噶，通常食飯咧，我食咗咧，佢仲未翻嚟咧，我就留低俾飯。翻嚟食飯都係留飯嘅，就唔係一齊食。係啊，唔係噶，你嘅想啊，你真係，我都唔知幾想同佢壓下台腳。係喎，搵你嚟蹬下腳都好啊，悶頂一個人喺度夾夾下。我咪日晚晚對住電視送飯咯。東哥，如果佢翻嚟食飯，佢通常會有冇啲？我要點菜啊媽，我中意食麵豉炆豬肉。唔會噶，我煮乜佢食乜噶佢。你煮嘢梗係有一手啦。冇啊，就係佢唔投訴我先至慘啊，真係啊！我唔知佢食唔食噶，都唔知唯有係俾咗個心去煮咯。咁你最拿手係咩啊？阿姐。雞翼啊！你最中意食我煮嗰啲雞翼，攞埋啲豆腐咧，連埋啲汁咧，佢好好食噶。咁啊，佢跟住咧就會帶埋飯噶啦。嗱，呢啲唔係美女廚房得把口講啊！嗱，你聽落去咧有板有眼嘅霞姐啦。可以嘅，但係我啲女成日都話：哎呀媽，你唔好自己讚自己啊，等人讚噶嘛，都唔得謙虛嘅。咁你哋又唔翻嚟食讚下我，鬧俾佢，就去晒潛水。我唔會鬧佢哋嘅，最多係心度話你潛水玩開心啲啦，小心啲啦，咁樣嘅啫。佢三個好 OK 咯，因為我不嬲都有出去做嘢開噶。哦，咁以前咁三兄弟姊妹咁樣邊個睇啊？俾婆婆咯，我幫手噶，咪我點得咁乜嘢啊？但係我翻嚟都要做翻個阿媽咯，要執頭執尾啊，都要睇住嗰啲功課啊嗰啲，真係好辛苦啊！出邊做嘢又辛苦，翻到嚟咧，好彩佢哋聽話咯，即係唔使我勞氣功課啊嗰啲。翻嚟咧有陣時咧仲媽就好攰啊，得啦你唔好喐啦，等我做啦咁樣。我細女啊，我細女即係好家婆。咦，得成女傭咁，我哋生咗啲，啲家務唔使你落。我都話好感恩啊！我真係有啲三個仔女好安慰我，係因為啲三仔女我已經啊，即係冇乜興趣哦，根本都死啊！做人有咩意思哦？幾慘哦！我學壞仲即係俾咁大嘅感恩我，即係仲回報得咁多俾我，我已經好開心，好開心啦！真係。